嗱，其實翡翠手鐲咧真係冇你哋想象中咁貴嘅啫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生活咗半世嘅地方啦，兩代人嘅源頭加工翡翠工廠。嗱，身邊嘅朋友都成日咁樣問我嘅，點解咁熟啊？咁大年紀啦，仲要出嚟拍視頻？嗱，我只能夠講咧，我熱愛翡翠呢個行業嘅。嗱，我已經喺平洲成30年啦，一半人生都已經係深耕翡翠嘅啦。嗱，而家呢個行業咧已經太過魚龍混雜啦，唔少手鐲已經莫名其妙咁炒到天價緊。呢個就係我一路以嚟都唔理解嘅。嗱，至於點解要拍短視頻咧，係因為我外甥教識咗我用互聯網，要跟上時代。亦都係同時俾你哋睇清楚。嗱，喺我呢度咧冇所謂嘅市場中介茶水費嗰啲嗱嗱雜雜啲嘢嘅。嗱，咁我老夫子喺呢度咧源頭工廠嗰度，喺我呢度出嘅貨咧全部都係源頭批發價嘅，一兩千蚊嘅手鐲咧，我只收取10%，即係100-200嘅加工費就得噶啦，夠晚餐食就得噶啦。嗱，好似呢批喺我工場呢度啱開嘅料，俾大家睇一睇。嗱，呢個手鐲咧點樣從一個毛坯到成品嘅加工過程。嗱，依家啲成品就已經出咗嚟啦，你睇。嗱，呢度咁多款，有冇一款係你心目中嘅夢中情鐲咧？如果中意嘅話咧，睇啱同我單翻先就得啦，我嚟同你哋講埋。